金沙江，在我哋金沙江，我哋車嘅對面屬於麗江。呢度我哋行緊呢一邊咧屬於香格里拉啊，有冇睇到呢個玉龍樹山啊？玉龍樹山在我哋車頭嘅方向，而且咧我哋嚟到呢個地方係玉龍樹山嘅背面啊。我哋琴日嘅時候上山係玉龍樹山嘅正面啊，而家咧我哋兜到一個大圈啊，圍咗金沙江嚟到呢個地方啊，成個嗰個一陣間咧，我哋嘅車咧會慢慢上山嘅。慢慢上山咧，呢啲羅差咧大概要3000米左右啊，所以話咧呢個峽谷屬於咩咧？屬於玉龍樹山同我哋香格里拉嗰邊，仲有另外一個樹山叫做哈巴樹山，兩個樹山嘅中心形成一個峽谷啊，係屬於全世界第2大嘅羅差最大嘅峽谷。第一大係邊個地方咧？係美國嘅科羅拉多大峽谷啊，第2個咧就係我哋呢個。啊，所以羅差3000米左右啊，咁講到點解叫做虎跳峽咧？啊，因為在峽谷嘅中心啊，一陣間我哋落到最低嘅地方，峽谷嘅中心咧有一嚿好大嘅石頭啊。相傳咧在古時嘅時候咧，當地嘅老虎借用中間個江身嘅呢個石頭，咁從對面跳過嚟我哋呢邊，要從我哋呢邊嘅跳到對面，就借用呢嚿石頭，所以呢嚿石頭咧叫做虎跳石。所以一陣間咧，我哋行到最低嘅地方，你會睇到呢嚿好大嘅石頭嘅。種唔出嚟，呢度種咩？種呢個青果啊，知唔知啊？青果啊，禾字邊加個果，蘋果個果啊，青果呢種咧種出嚟咩咧？磨成粉，磨成粉之後咧，攞呢啲酥油茶，咁樣攞啲酥油茶，攞啲3支手指，攞呢個青果粉擺入去煎餅，呢下之後咧，就一嚿一嚿嘢咁樣食落肚。呢個係當地西藏人嘅主食。其中一個樹山，佢嚟到呢度好多樹山嘅啊，其中一個叫做石卡樹山，而且咧被稱作係咩咧？稱作係石卡財神山。呢個就係馬尼堆啲石頭啊，呢個村口啊，每一個村口都有呢種嗰種嘅啊，所以話咧石卡樹山在我哋嘅左。